呢條片純粹記錄嗰日去咗邊度同佢慶祝生日，正式開始去片。啱啱就偷偷地買咗個蛋糕俾舅月，一陣間要點蠟燭嘅食咗個蛋糕先。得啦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嗱，你插埋呢個先，第一份嘅禮物。得啦！哦，第二份禮物。唔知點切。叫佢成個就咁咬啊！都得。我塊面真係好紅啊！好似有美白功能啊！個相機。返去仲要俾其他熊睇你食嘢嘅日常。咁樣影好靚啊！個天，個天好靚啊！我係一隻好安全嘅熊。我頭話趕住呢個返屋企，啲人話：哇，姐姐拎住咁大隻氣球去邊㗎？係咪返屋企啊？